耶穌講過食色性也，兩位年輕男女喺網上面認識，用一餐飯就開始咗耐人尋味嘅關係。我中意間餐廳嘅氣氛，好舒服又傾到偈。難得個女仔肯揀埋間餐廳俾你，好難得噶啦。佢幫我拉凳，有啲老土嘅，但係幾有 feel。我哋一人嗌一樣之後，再嗌多樣 share 啊！好啊，我要牛肉燒好飯、大葱煎餅，口味一樣就真係難得嘅。點估到連調味方法都一樣？我以為佢真係識揼心㗎，不過原來佢真係識食嘅。嚟到約會嘅高潮，美食到齊，但氣氛竟然變得尷尬。係咧，你 A 喂，情史都係私隱嚟㗎，未拍拖就咁樣，拍咗拖定好煩。我 A 嘅，我嘅 ex 好唔識食，所以我想揾一個識食嘅男人。咁你拍咗幾耐7年。我21歲㗎啦，唔細個㗎啦，我只係想揾個完美嘅女人滿足我啫，我只可以講佢唔係咯。감사합니다。係 ，thank you。 안녕하세요。 我啱啱 pay me request 咗你㗎啦，我走先，拜拜。曹總，我哋之後可唔可以再一齊出去食嘢啊？不過諗下 ，FB 都可以識翻個嘅。Food partner, no left, just food。當 A 一處女遇上官兵種馬，呢種叫做 FP 嘅複雜關係，究竟會有咩結果呢？下集繼續探討。